大門入嚟，廚房。門口入嚟有鞋櫃，同埋放鎖匙嘅地方。客廳一邊放電視櫃，一邊放梳化。出邊有個露台。呢邊係11樓，景觀就係望返落雨，直望泳池。睡房都比較大，呢邊可以放個雙人床。呢邊就望返落雨。呢度就係睡房另一邊，洗手間就係趟門嘅。359尺嘅洗手間係趟門，咁有洗衣機同燙衫板。呢個就係鏡櫃，亦都係企缸嘅。